個鎮仔咁得意嘅，同廣西嘅少數民族又有咩關係啊？12個世居廣西嘅少數民族，你又識得幾多個呢？其實咧，廣西都幾特別咯，嗬。佢主旋律基本都仲係以漢人嘅文化作為本位，但係佢又加咗好多南方少數民族嘅特色落去。冇錯啊，就譬如係簡單到係我哋食緊嘅米粉啦，本身咧就已經係漢族嘅稻作飲食，再加上咧少數民族嘅文化結合嘅成果嚟嘅。所以咧，多元嘅民族文化加埋埋，就成為咗廣西獨特嘅風格同埋味道啦。冇錯啊。喂，我哋快啲食埋兜粉先，再同大家去雙仙小鎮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廣西雖然係壯族自治區，不過住喺上面嘅民族就有壯、漢、瑤、苗、侗等等12個，而相思小鎮就好似一個濃縮咗嘅小廣西一樣，將呢12個民族嘅藝術同文化融入喺鎮仔入面。有人話壯族嘅歌、瑤族嘅舞、苗族嘅節慶以及侗族嘅建築都係聞名於中國嘅。而喺相思小鎮入面，其中一個好吸引人嘅地方，莫過於就係你可以遊走喺侗族嘅建築美學入面，尤其係呢座崇高而充滿氣勢嘅鼓樓。喂，咁大座，真係喺邊都望到你啊！鼓樓係屬於侗族人標誌性嘅建築，外形壯觀嘅寶塔，古法嘅製作，唔需要用到一釘一鉚，整座建築物居然可以保存上百年嘅歷史。一般鼓樓咧都係族人進行議事、開會同埋慶典嘅地方嚟嘅。咁到底侗族係一個點樣嘅民族呢？相傳佢哋係古時8月嘅分支。唐朝開始，侗族嘅領袖就已經歸附中央，基本上佢哋以自治嘅形式同漢人相處。但係嚟到明朝，佢哋嘅領袖吳冕就曾經發難，同明軍爆發衝突，甚至一度佔據咗湖南嘅靖州。儘管明朝最終都可以平息叛亂，處決吳冕，但係吳冕就成為咗侗族人世世代代嘅英雄，更加一度被說書人賦予咗神秘嘅色彩，都幾誇張㗎。譬如有啲傳說話吳冕可以喺南方發射飛箭去到金鑾殿將皇上殺死，然後又話吳冕有不死之身，個頭無論俾人斬幾多次落嚟，都可以自動同身體駁翻埋一齊。喂，我知道你哋好中意吳冕，但係可唔可以唔好咁誇張啊？不過咁啊，文英係點咧？其實啲故事咧之所以會咁誇張啊，係因為吳冕喺侗族人嘅心目中啊地位真係好崇高㗎，係勇敢嘅典範嚟㗎嘛。咁啊真係無可厚非嘅。